點都過啦係嘛？咪係咯。喂，早晨，早晨，好忙啊，超多嘢做。我琴晚凌晨咧拍一段片嘅，咁啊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因為咁巧咧，琴晚咧係有件百鳥歸巢啊，即係嗰箱嘢入邊咧乜 Q 都有嘅喎。咁啊得3款魚嚟嘅，乜 Q 都有係咩咧？有石松啦，有石獅啦，又有石狗公。咁我特登拍一段片咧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點知段片唔知點解，唔知咩原因上唔到 WhatsApp 群組，咁啊俾唔到大家。係啦，咁我睇下啱翻到公司，翻到長沙香港仔，而家長沙灣啦而家。翻到香港仔嗰陣時咧，咁啊睇下用公司個5G WiFi 會唔會可以俾到大家。早晨阿 May，係啦。咁啊忙係忙咩咧？其實咧忙係忙得都幾極致嘅，都幾誇張。因為咧就我哋後日23號咧就係同 HKTV Mall 嘅直播。係同 HKTV Mall 嘅直播，咁就係佢新 policy 實施嘅第一次，我哋嘅第一次直播。咁啊未知道我哋嗰個工序啊，我哋能唔能夠 fulfill 到所有嘅嘢啦，係啦，咁啊所有嘅嘢，咁啊所以就要試一試先嘅，係啦。咁啊23號係第一次，咁好啦。咁喺新 policy 嘅情況下，亦都係新一年嘅開端，係嘛嘅第一次嘅直播。咁有冇下一次未知啦嚇，係啊。咁啊仲係啦。咁啊就點樣都係去搞盡腦汁，去諗啲嘢俾大家嘅。咁我手頭上咧揸住啲 packing list 㗎啦，揸住晒啲 packing list 㗎，係啦。咁啊正常情況下咧，就係聽呢個係 P 嘅，即係預計嘅 packing list 嘅，就係正常情況下咧，就係聽晚到香港。咁呢啲係咩咧？馬爾代夫嘅魚，係啦，即係意思就係話俾大家聽，23號係會有馬爾代夫嘅海斑喺個直播入邊帶俾大家嘅。咁當然啦，好多朋友仔都問咗好多次，會唔會有海斑啊？有冇馬爾代夫魚啊？有冇成啊？咁呢啲我哋真係有時控制唔到，因為始終唔係我落水捉㗎嘛，係咪？我捉都未捉到佢啊！咁大家等佢寄過嚟嚇。咁聽晚會到，咁就正常情況下聽晚會到，聽晚到嘅話就即刻做。咁所以而家咧就要揸住個 packing list，咁就要去 mark 定出嚟啦。真係咁多箱啊，幾張紙喺度，喂，黐住咗。幾張紙㗎啦，幾張紙嘅 packing list 嚟㗎，係啦。咁有過百件啦，咁所以就要咩咧？就要係睇翻佢個 packing 啦，係咩 size 啦，咩性啦。咁嚟到香港之後，我哋即刻開箱去再揀魚，因為一箱魚咧係講緊廿幾30 kilo 嘅。咁可能嗰箱魚入邊咧，我哋只係攞10條8條嘅啫，係啦。所以就要開咗某一啲箱。係啦，或者開晒一啲箱去揀，譬如我一 mark 到出嚟，我要，因為佢哋啲 range 唔會咁穩定噶嘛，唔會話，我全部10兩一條啊，全部12兩一條，一定唔會，一定有個距離，有個相距喺度啊。咁可能講緊係8兩至12兩啊咁樣，我就咪揀啲12兩出嚟咯，8兩留翻低喺啲市場賣咯，就係咁樣。所以而家要做定晒所有功夫先，上。啲紙跟埋我哋啊！啲紙係啦，咁而家就要做定晒呢啲功夫啦。另外就係咩咧？另外嘅就係其實呢2-3晚啦，我哋都好忙嘅原因，除咗喺長沙灣做嘢啦，我哋本身要做嘢之外啦，就係咩咧？好忙日本嗰邊嘅同事同我哋不斷喺度溝通緊，係啦，不斷溝通緊，睇緊近呢2-3晚，即係由今日係星期幾啊？星期3啊嘛，明唔明？星期3，今日星期3，星期1開始，星期1晚開始，係啦，連續幾晚噶啦。咁就係睇緊福岡啦，豐洲啦，東京啦，呢幾個日本嘅市場，係啦，日本魚市場，睇緊佢呢幾日嘅嗰啲貨嘅流量啊，有啲咩選擇啊，有啲咩成。
係啦。咁啊睇下盡趕就係星期四到香港，咁我哋就可以喺星期五嘅直播入邊咧，就再帶埋另一首比較有更加 high quality 啲，因為嗰啲係基本上係攞嚟做刺身嘅，係啦 high quality 啲嘅魚啊嘅石斑啊，去俾大家。咁呢幾晚係日日都喺度做緊呢一樣嘢，晚晚12點鐘就開始啦。我哋啲對話群組啊，咁就日本嗰邊嘅拍檔啊，咁啊不斷去影相啊，俾相我哋睇啊，係啦，咁啊要上咩課啊咁樣。其實係星期一凌晨，即係星期日晚啊，星期一嘅凌晨開始，近呢幾日到今日都係嘅，做緊呢樣嘢。我啦、家姐啦，呢啲全部都喺個群組入邊睇緊啲貨啊，嘅流量係點樣啊？睇下可以喺日本帶到啲乜嘢貨俾大家，係可能係大家比較少見到嘅日本貨。咁啊，多數大家見到日本貨咧，就或者接觸到日本貨嘅話咧，應該就係喺刺身啦，係咪食壽司嘅地方啦，係咪鐵粉嚟啦，係嘛？阿姐啊，喂，你搭車悶啫係嘛？係啦，多數朋友仔坊間接觸到日本海產，接觸更加比較多嘅，可能就係喺日本料理係嘛？可能講緊金木雕啦，啲臘魚啦，即係啲唔同嘅鯛魚啦，係咪？咁又或者係嗰啲叫咩啊？我嚟做刺身用嘅，可能啲絲魚啦，係啦，即係我哋叫香港、台灣有機會係叫做張紅啦，日本八間啊、黃絲啊，咁而家如果係最靚嘅叫韓絲啦，係啦，咁嗰啲絲魚啊，咁嗰啲日本嘅唔同嘅魚啦，仿佛啊嗰啲啦，係啦，仿佛其實我哋叫係咪叫國魚飛角啊？我哋香港叫做係啦，嗰啲魚咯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啲日本大家都見得多喎。其實日本咧係仲有好多古怪嘢嘅喎，就係咩咧？就係比較少接觸嘅大家，就係好似我哋本地或者本灣嘅一啲海斑，一啲好優質嘅海斑，真係石斑啊！真係石斑，可能講緊我哋香港嘅魚王啦，就係即係紅斑啦，咁食落口個口感魚味係比較特別嘅，係啦，有一定好高 quality 嘅黃釘啦，呢啲魚我哋係目標嚟嘅，目標係睇下可唔可以喺禮拜即係今晚或者聽晚啦，聽晚啦，睇下有冇呢啲就直係收翻嚟。咁禮拜四嘅凌晨機，咁就禮拜四晏晝到香港咁樣，今晚帶俾大家。咁我哋好多古靈精怪嘢啦，咁啲係咁樣好多古怪嘢。今次28號唔係23號呢次嘅直播係有好多古怪嘢可以帶俾大家嘅，係啦。咁就我哋唔係 hea 㗎，我知你真心啊，前世。即係我哋唔每一次做直播都好啦，我哋都係真係去用好多時間啊，去諗啊，係啦，有啲咩比較特別啲啊，或者係坊間喺街市都買到嘅，而我哋亦都可以帶俾大家喎，係咪？咁會唔會係喺質量上會好咗啲啊？嗱，哪怕價錢上未必係一個優勝先，但係喺 quality 上邊。咁有機會優勢啲啦，因為我哋凌晨已經揀起晒啲嘢啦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除此之外咧，就係會有我哋嘅羊腩煲啦，椰子雞啦，同埋有嗰個叫做佛跳牆啊，今次都會出嚟嘅，都會出埋嚟嘅咁佛跳牆我哋上年嗰個成績都非常之好。咁佢就係包心翅肚嘅入邊冇翅，包心肚啦，係啦，花膠啦、魚肚啦、海參啦、鮑魚啦、有栗子啦，跟住就好多嘢啊，成10款嘢好多嘅，嗰磚嘢係啦。咁大家見過啦，而家應該就係坊間好多噶啦，係啦。我哋上年就做咧，就坊間就真係冇乜嘅。係啦，冇乜嘅，咁但係我哋今年就繼續啦，係啦，咁有個好抵食嘅價錢俾大家。咁正常情況下咧，佢係4人份量嚟嘅，咁同我哋啲椰子雞羊腩煲係同等咁出去㗎啦，係啦，咁全部都係4人份量嚟㗎啦。
咁啊，除此之外咧，就仲有啲咩咧？仲有咁今次直播係第一次上架帶俾大家嘅就係咩咧？有一樣嘢我哋好熱賣嘅，好多朋友仔喺唔同嘅群組成日都催我啊，催到褲甩嘅。就係咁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其實我唔係唔想做，我都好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只不過就係因為功夫鬥，我真係冇抽唔到咁多身，係啦，化唔到咁多身出嚟做。因為做親每一次，你哋個數量都係唔少啊，真係唔少。就係咩咧？三文魚柳，三文魚柳。咁今次會有三文魚柳出嘅，成邊係一模一樣啊，都係成邊嘅 fillet 啦，成邊嘅 fillet 出，係啦。咁就盡量啦，盡量我抽到把刀係差唔多重量一邊咁樣，就一個價錢，咁就喺個可能係講緊2K 左右，咁就一邊三文魚柳幾多錢咁樣。咁大家知㗎啦，我哋自己本身做即係公司做三文魚係咪？即係十噸8噸一個禮拜，咁冇理由唔做三文魚啊！咁但係又唔想做魚扒喎，因為魚扒即係就咁一碌碌圓切嗰啲咧，係咪？咁就有朋友仔做咗啊嘛，咁我哋就做魚柳咯。做魚柳嘅話就簽好晒啦，掹好晒骨啦，咁樣咁啊，大人小朋友都方便啲啦。咁啊，都係用翻挪威魚做㗎啦。咁巧我哋禮拜四咧就有魚到，咁用翻禮拜四嘅魚做咯。咁啊，禮拜四嘅魚做就禮拜五出俾大家咁樣咯。咁就因為始終喺個運輸嘅過程入邊咧，唔係我哋運輸，唔係我哋一手一腳有啲嘢，咁所以就係咩咧？所以就係今次嘅三文魚柳咧係不切冇皮嘅，全部都有皮，係啦，用有皮出。咁如果哪怕大家係要就咁咬嘅話咧，就要自己翻屋企攞把刀起塊皮出嚟啦。係啦，同埋我哋會一式一樣係一開四，因為唔可以有太多，即係未至於好似我哋平時大家落單俾阿妹妹係咪俾公司 CS 咁樣可以咁靈活，因為有啲嘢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到，咁所以全部都係一開四咯，一開四俾大家，咁就都會預翻個量出嚟嘅，咁睇下到時大家點樣去搶啦，係啦，咁大部分嘅嘢都係會喺禮拜五嘅凌晨先開始做，好多嘢都係，咁所以就都要希望大家支持啊！總之今日我而家眼見我哋嘅pre-packing list 啦，咁有啲咩咧？有西星啦、炮星啦、紅珠啦、杉斑啦、臘腸斑啦、花鷹、花頭梅啦、黑瓜子啦。跟住仲有咩啊？我以為你鬧我添。仲有咩啊？花頭梅、珠星、花鷹係咯。今次會攞多啲瓜子啊，因為黑瓜子係唔係即係四平八穩得嚟，係有魚味啦、滑肉啦，好多人都中意食啦，同埋佢嘅性價比係相對比較高少少。黑瓜子同埋嗰個杉斑都係啦，中意食肉質。係中意食肉質咧，有啲特別啲，唔中意一味食斑係滑捋捋嘅話咧，杉斑係非常之好嘅。杉斑係爽肉魚味濃咁所以咧大條嘅杉斑咧，好多時你話大斑兩味咁樣，譬如買條3-4斤嘅杉斑咧，出去食飯俾人加工咧就非常之好，因為佢係起球嘅話咧，佢就算切薄少少都好啦，佢拉油都冇咁易拉爛嘅，係啦，因為杉斑嘅肉質比較緊緻啲，佢肉咬落去佢唔係柴口，佢係 juicy， 係爽肉啲咁樣。咁今次我哋會主力都係會揀翻一啲大約10兩至12兩嘅魚咯。嘅斑俾大家啦，係啦，咁西星炮星呢啲咧，我哋就會去到1斤左右咯，1斤咯，14兩1斤嗰啲位咯，係啦，咁所以我真係揀出嚟嘅要，雖然你見真唔係流啊，唔係流四大佬，真係咁多份喺度，即係我哋嚟到香港，而家要 mark 㗎啦，我要 mark 低邊個箱打邊個箱，係啦，邊個箱係咩重量嘅，係啊，嗰度抽到幾多出嚟，如果唔得嘅話，要抽埋邊個箱，逐箱拆，逐箱抽，唔係流四啊，我哋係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啦，上次咧就啲特別嘢啊嘛，啲古靈精怪嘢啊嘛，係嘛，就係啲上次係
係紅衫係嘛？上一次咧係啦，啲本灣嘢啊，啲靚仔嘢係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唔係紅衫，今次特別啲，今次會有牙帶係啦，比較特別啲，會有牙帶。咁我就頭先就試咗少少個效果，會係點樣包裝，點樣食。一條牙帶開3件，係啦，咁就係一啲12兩左右一條牙帶，12兩左右一條牙帶。咁我啲牙帶嗰個呢個 size 一樣嘢好啦。你煎嘅話，煎得夠透身，佢係脆口。你去，因為好多人食牙帶咧都會蒸嘅，蒸嘅話少少保齡豆醬鋪上面就咁蒸就 OK 啊。有啲人煎完之後去煮蒜蓉、煮蒜蓉同埋辣椒去煮翻辣，推翻落去餵翻條魚亦得。係啦，呢個 size 係非常之好，12兩左右嘅牙帶，係應該就係12至14兩左右嘅牙帶。係我哋正常今次會出俾大家，就每一件都係一開3噶啦，每一條牙帶，因為好長啊嘛，我冇理由捲到好似皮帶咁樣啊，捲到皮帶咁樣抽冇真空啊，大佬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就另外就係有沙尖，係啦，即係沙錐魚，沙錐魚就愛嚟煎啊，愛嚟煮湯啊，愛嚟大條嘅話愛嚟蒸啊，都係非常之好食嘅啲魚嚟嘅。咁今次會有啲呢啲咁嘅特別啲嘅嘢俾大家。係咪見我突然間好似係同平時唔同咗咧？因為冇辦法啊，我喺呢度咧，我要斯文啲嘅大佬。呢度唔係淨係得我啊妹妹嗰啲喺度嘛，我要靜啲，斯文啲。好啦，咁另外嘅就係咩咧？另外就係我哋講一次先，我哋有班啦，有石班啦，馬爾代夫嘅石班啦，係咪？咁呢1-2晚，今晚開始就要落手㗎啦，因為睇咗幾晚啦，已經睇咗幾晚日本嗰邊嘅貨源，咁所以今晚開始就要落手落腳去搶㗎啦，叫做係啦，去種嗰啲魚翻嚟㗎啦。咁禮拜4寄嚟香港啦，盡量安排。咁就係日本嘅優質水產啦，好靚嘅嘢啦。咁都係以班為主，都係以石班為主，我哋會目標方向咁樣，可能係睇下，因為前晚咧我就見到佢嗰啲石垣雕咧好靚，非常之靚，但係琴晚就冇咗啦已經。前晚見到，琴晚冇，咁就唔知有冇。有嘅話咧，好似石垣雕呢啲，我哋都會攞翻嚟俾大家嚇。因為其實咧好多食刺身嘅魚，都係大條嘅。即係可能講緊2-3斤一條，係咪？如果你大家食過就知㗎啦。活魚刺身，如果你譬如去有啲地方，我開條活魚刺身200零蚊，食條臘魚嘅，咁佢可能俾一斤左右嘅魚嚟。其實如果你嗰件刺身嗰條魚係3斤嘅話，係2斤幾嘅話，同你食緊嗰條1斤左右嘅刺身魚咧，係口感兩個口感嚟嘅。食刺身咧，食落去咧，如果係爽肉嘅話，嗰啲魚正常情況下蒸出嚟咧就蟹嘅，蟹到撲，蟹到飛起，收得快，蟹到飛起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咧我哋食刺身嘅魚咧多數大條啊嘛，係咪？如果佢係細條嘅話咧，即係仲係細 size 嘅話咧，佢就調翻轉咯，佢做唔到刺身，大肉嫩咯，係啦，我嚟蒸就非常之好嘅喎。咁就所以我嗰日咁巧，前晚就見到啲石垣雕係大約係講緊500 gram， 哇，靚仔 size 呢啲，係啦，因為石垣雕做刺身嘅話，如果要爽肉，要食到佢白肉嘅爽肉啊、肉味啊嘅話，係要1 kg 以上，1 kg 以上。咁喺500 gram 至1 kg 呢個階段嘅魚咧，你我嚟蒸咧就古靈精怪啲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又柴又唔柴得晒咁樣，就唔係咁香。但係500 gram 樓下嘅石垣雕咧就好鬼滑，非常之滑，我嚟蒸哪怕我嚟煎所以好抵食。咁睇下有冇咧？因為琴晚睇咗3個幾鐘都行，即係個拍檔，即係3個唔同嘅拍檔啦，喺3個唔同嘅市場都見唔到有石垣雕出嚟，係啦。咁睇下今晚、聽晚有冇？我仲有2晚時間。因為聽晚一中嘅話就即刻走機，就應該係聽日嘅下晝會到香港，下晝至傍晚時分到香港，咁樣就趕得切，
係啦。咁我仲有今晚同埋聽晚2晚嘅時間係盡趕啊，唔係喎，今晚嘅喎，得翻今晚嘅喎，今晚禮拜三，今晚聽晚係，聽日禮拜四啊嘛，係啦，仲有2晚時間可以去供咯，去刮呢啲嘢咯。真係㗎，我一陣間有時間嘅話，我 cap 啲圖俾你睇啊！真係喺日本3個市場，你睇埋時間，你睇我哋12點幾就已經係同不斷喺香港又做嘢，喺電話上面又同日本嗰邊聯絡，不斷聯絡，有啲乜嘢喺度咁樣係啦。咁家姐有講過話想攞啲榮螺啊嗰啲翻嚟嘅，咁但係又唔知道，因為點講咧，唔識點樣出貨俾你哋，係啦，所以就應該活嘢嘅話就未必行先，係啦，咁會攞啲魚翻嚟先。咁講多次啊，咁頭先我哋講過啦，我哋今次嘅直播會有馬爾代夫嘅海斑啦，係咪？日本翻嚟嘅一啲海產啦，本地嘅嘢啦，本地牙帶啦。沙尖啦，咁當然一定要有我哋公司嘅品牌啦。睇先啊，請問邊一日幾時開？係咪即日收貨？九龍區幾錢？喂 ，hello 而家講緊嘅嘢咧就係我哋嘅直播。直播就係喺後日23號星期五嘅早上。咁呢個直播就係 HKTV Mall 嘅，係啦。咁同 HKTV Mall 合作嘅。咁就佢係8點半至11點半3個鐘頭。3個小時嘅直播，咁就跟住咧，我哋就最遲12點半前要出晒貨俾佢，咁佢就會安排落去唔同嘅街市，咁就貨即日送嘅，係啦。正常情況下，你哋收到貨咧就係禮拜五嘅4至6點呢個時間就會收到貨㗎啦。啱啱講緊嘅嘢係星期五23號早上8點半至11點半，係啦，同 HKTV Mall 合作嘅一個直播嚟嘅。就用佢個平台，用我哋嘅架撐、我哋嘅貨、我哋嘅人力同埋資源，係啦，咁樣就去做呢一樣嘢。咁當然啦，係咪7嚟㗎？唔知道，未知。哦，主播未知，希望係7，係啦，因為太多合作得太多啦，同7太好玩，呢個主播太好玩，係啦。咁佢嘅送貨係150蚊就免運費，我冇記錯，150蚊免運費咁樣。好啦，咁就另外嘅就係唔會少得嘅，一定係我哋公司自己嘅主力產品啦，主打嘢啦，就係台灣嘅優質米油啦，玉秀嘅黃花啦，呢啲係我哋公司幾廿年嘅一啲 product 啦，一定會帶俾大家，係啊，因為哪怕你買條馬友，你唔同我哋，你禮拜五唔同我哋買都好，你自己去街市買，你喺街市買中我哋公司馬友或者黃花嘅機率，真係有一半以上嘅有機會，咁你不如同我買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大部分嘅魚咧都會係喺1斤樓下嘅，係啦。咁應該係除咗炮星呢啲咧，就會大條啲，係啦，因為佢大條先好食，細條就唔過癮嘅嗰啲魚，係啦。咁另外嘅就係有咩咧？有三文魚柳，即係真正嘅 fillet，一邊身，一條三文魚得2邊嘅啫，一左一右就係其中一邊，原邊出，咁我就會幫你打咗 portion，一開4，每一件獨立抽真空咁樣。咁今次因為都講一次就係話我哋今個三文魚柳咧係全部連皮出嘅，全部打輪連皮出，係啦，唔會話平時有咁多 option 咁樣，我要冇皮，我要有皮咁樣，全部連皮出咁就一個碼數，咁樣就一邊流咁樣 ，OK， 咁就我盡起啦，我唔知起幾多。我哋盡做啦，睇下我可以做到幾多出嚟啦。咁到時要搶啊，大家要搶啊，因為呢個 product 呢一樣嘢係一直以嚟都係好多朋友仔想要想買嘅嘢嚟嘅。出邊啦，如果你話認真嚟講嘅話，因為真正嘅冰鮮三文魚，佢係一定有個價值嘅。
唔會話脫離個市場價太多。如果你話真真正正要真係去喺出邊坊間買一邊三文魚柳嘅話，正常情況下都要掂住600零蚊，600零蚊係啦，一個嗰個零售商家先唔使輸錢。如果去到即係500宗啦，500宗左右，睇重量啦，睇用咩魚開啦，睇下用5、6魚開啊，定用6、7魚開啦，係啦，因為6、7魚係貴啲嘅，咁樣咁5、6魚係平少少咁樣啦。咁正常嚟講就500蚊左，500零蚊起步啦，係啦，500零蚊起步至到600幾蚊都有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跌到落去300零啊、200零啊，有陣時平就要諗下自己，就要真係思考一下點解佢可以嗰個產品係脫離咗市場嘅價格嘅。咁我哋自己進口商嚟㗎咯喎，係咪？我哋進口商你仲勁過我喎價錢，咁自己打問號啦，自己諗下呢樣嘢啊。咁正常情況下啦，嗰邊三文魚柳咧應該比坊間係平100蚊咗啦，平100蚊咗啦，係全部係新鮮挪威翻嚟嘅三文魚嚟嘅，因為我禮拜4有機到，禮拜4到就禮拜4做，就禮拜5出俾大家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就應該有都有啲數量嘅，咁希望大家搶到啊！因為一定搶啊！如果係我哋本身群組入邊嘅話，因為我哋開一次三文魚柳開團嘅話係講緊係過百邊啊，係一條魚兩邊啊，即係超過60、70條魚，過百上次180幾邊，90幾條魚，開90幾條魚，咁全部功夫鬥嚟嘅呢啲。所以今次冇90幾條魚咁多嘅，一定冇咁多，因為我哋冇分開有皮冇皮啊嘛，我哋全部一律過係有皮，所以我哋冇開90幾條咁多嘅。咁但係大家都啱嘅話就要搶，肯定保證係新鮮啊！即係可以喺翻我哋日常水產嗰個 Facebook 嗰度睇到我哋啲三文魚係點樣翻嚟香港啊，係啦，咁點樣送到落嚟我哋長沙灣啊，係咪全程一手一腳啊啲嘢咁樣，咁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好啦，咁除咗三文魚啦，我哋公司主力3個產品啊嘛，係咪？三文魚啦、黃花啦、馬友啦，咁呢啲咁之餘咧就係石斑啦、馬爾代夫石斑啦。日本嘅海產啦，咁另外仲有3款唔同嘅類似打邊爐火鍋嘅嘢啦，就一個係佛跳牆咁樣啦，一個佛跳牆啦，叫海味嘅佛跳牆啦，係啦，咁另外就係一個羊腩煲啦，好勁啦，羊腩煲我哋都誇張，多謝你哋支持，好勁，又連小朋友都話中意食，咁啊真係，喂，小朋友把口冇得呃㗎，係咪先？小朋友真係冇得呃㗎，佢係唔中意嘅話就唔中意㗎啦，係啦，佢係中意嘅話就OK 嘅，正常都 OK 嘅啊。咁有羊腩煲啦，有椰子雞啦，有3個唔同嘅餐俾大家啦。咁另外今次咧都會仲有另一樣嘢嘅，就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嘅蝦滑麥滑都會以 combo 形式打孖 game 咁樣出嘅。咁你平均一盒咧係唔使40蚊嘅，變咗係平咗好多，平好多。即係一盒蝦滑，一盒麥滑，我哋捆綁埋一齊咁樣咁樣做一個組合，咁大家可以買定翻屋企，擺定喺雪櫃，咁有時我嚟煮飯又好，甚至乎我嚟打邊爐都好，都係非常之好啊。OK， 出一定40幾蚊盒㗎啦，最基本3兩領都賣40幾蚊㗎啦，我哋啲足4兩啊，足4兩嘅，放心係啦。咁就蝦毛麥滑會係 combo 形式咁出啦。咁另外就當然唔會少得嘅，我哋啲魚蛋啊，我哋日常嘅魚蛋啊，打乒乓波可以食過就知㗎啦，可以打乒乓波魚蛋係啦，有魚蛋啦，亦都有我哋冬天先會做嘅，就係門鱔有骨魚皮，我哋都會出門鱔骨皮，我哋都會出。咁食過都知㗎啦，骨皮出邊都貴，骨皮係啦。咁如果正宗門鱔皮，你係可以喺個產品度望到嗰塊魚皮係用黃門鱔做嘅，因為見到黃色嘅。OK， 咁今次都會出骨皮啦。咁呢大致上呢啲咁樣嘅產品啦。咁另外咁呢啲就係日常啦，係嘛？日常大家開飯會用到係嘛？或者打邊爐會用到嘅嘢係咪？好咯，咁嚟咯。下個月咧嘅月中咧就係我哋過年啊嘛，係嘛？咁我哋點可以少得過年嘅產品咧？係咪帶俾大家咧？咁嗱，
頭先講咗啦，我哋係馬友啦、進口商啦、三文魚進口商、黃花又係，咁我哋都擺產品落去啊嘛。咁我哋梗係擺埋其他嘅產品落去啦。就係咩咧？咁今次咧嘅直播咧，我哋會有600 size 嘅花蝦，係啦，澳洲船凍花蝦，澳洲船凍 Frozen at Sea 啊，真係 OK， 即係隻蝦咧。捉咗上嚟之後咧，喺船上邊咧就即刻做分門別類、分 size、分成，即刻落盒，跟住就過冷卻，用液態氮冷卻，即時冷卻。隻蝦係基本上係生雪死嘅，係啦。咁佢過嗰條冷卻槽咧，應該係講緊幾廿秒嘅，1分鐘唔使嘅。咁咧就由一邊跳下跳下，就變咗另一邊冰咗㗎啦。OK，Frozen at Sea 嘅船凍虎蝦、老虎蝦。係啦，澳洲虎蝦有一個特別之處，就係佢同我哋喺亞洲見到嘅虎蝦係有少少唔同，因為佢係全隻係紅頭啦、紅殼啦、紅爪啦，同埋一樣嘢紅頭膏，入邊有頭膏嘅，都係紅色。OK， 好啦，咁就我哋用600 size，600 size 即係咩咧？一磅係6至8隻，即係一斤嚟講嘅話咧，大約係9隻至11隻左右啦。嗰個 size， 一般大家過年喺街市買到，我嚟做茄汁蝦啊、做蝦碌啊嗰啲蝦 ，OK， 好，咁就因為講得切，隻櫃今日到嘅話，咁我哋就禮拜5就出咗俾大家啦 ，OK， 咁就係2斤半裝 box 嘅薄身2斤半裝新一櫃貨，咁就係澳洲嘅600虎蝦。一盒2斤半，1.5 kg， 1.5 kg 即係2斤半。咁正常情況下咧，睇下先，我唔記得咗。咁傾偈粒幾鐘啊？400蚊樓下，成盒蝦400蚊樓下，可以攞成盒蝦走，係啦。咁可能攞翻屋企之後，我自己過年。買之餘就可能係買俾屋企人啦，係嘛？爸爸媽媽啦，或者係老爺奶奶啊嗰啲啦，外父外母啊嗰啲。OK， 原盒出㗎啦，咁樣係啊，咁400蚊樓下就買到啦。OK， 2斤半裝。咁另外嘅就係咁有蝦啦，係咪？咁過年笑哈哈嘅一個過年貨啦。咁另外嘅辦年貨嘅貨就係咩咧？就係澳洲嘅野生青邊包。想邊個嚟㗎？加入我嘅視訊，我唔識喎。我出街4點樣啊？點樣搞啊？我唔識撳喎。咁就係有南澳嘅青邊包，係啦。南澳青邊包咧，我哋會出2個 size。嗱，雖然我哋 size 好多，size 真係好多。南澳青邊包，但係我哋會出2個 size。喂張姐，蝦米揾你落單。我哋會出2款 size， 係啦，一個 size 就係11、12，一磅11、12隻。你唔係攞嘅咩？嗰個 size 係啦。冇攞喎。今日攞。係。咁就11、12隻嗰個 size 啦，係啦，咁就個價錢係非常之抵㗎啦。咁大家可以做定手集啊，因為坊間賣緊15、17啊、16、20啊嗰個 size， 即係再細隻啲，我哋嗰啲係一磅11、12隻。咁我哋嗰個價錢係平過一磅有16、15隻嗰啲價錢，大家可以做定 research 都得。OK， 咁就有嗰款買平咗買抵咗啦，買抵咗就即係着數咗啊嘛，係咪先？有嗰款嘅南澳青邊包啦，俾大家煲湯啦。咁亦都有咩咧？有磅頭嘅青邊包，磅頭即係1磅或1磅以上，1磅同1磅以上咁嗰啲就貴㗎啦。咁但係都比坊間平，一隻1磅。好誇張啊！我塊面咁大㗎啦，已經。好啦，咁另外就係有螺頭啦，有美國黃肉螺頭啦，美國嘅黃肉螺頭啦，咁就係會出我哋本身喺 Daily Fish 咧就賣緊珍寶嘅，
超級珍寶嗰隻，即係1磅得4，1磅2隻啊，一隻多啲啊嗰款。咁但係今次我哋出直播呢度咧，就再做另一隻優惠啲俾大家，就係交叉 L 加大碼嘅螺頭，加大碼嘅螺頭就2磅裝，2磅裝係啊，劈開2磅裝咁樣啊，咁就等大家可以整啖靚湯飲下啦，螺頭鮑魚雞咁樣搞掂啦，唔使煩。係啦，去超市又好，去街市又好，買隻烏雞或者買2個雞殼咁樣就掂晒，成煲湯過年乜都有，非常之好。今次嘅直播係會帶埋呢啲貨俾大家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啲有好多古靈精怪嘢啦，可能啲零售性嘅嘢又好啦，又或者平常我哋交貨嘅嘢啦，好似絲蟹肉啊，係咪？即係蟹爪肉啊嗰啲，今次都會有，一樣會有。咁但係睇下到時會仲有啲乜嘢去安排，阿家姐頭痛緊啊！啲貨頭痛緊啲貨。咁啊，睇下仲有啲咩可以安排到嘅話，就第一時間話俾大家聽。係啦，咁記住一樣嘢，23號點樣落單？到期時落單咧，你要先下載咗 HKTV Mall 個 Apps 先嘅。喺個 Apps 入邊落單嘅，咁咧就唔好似平時大家上網買嘢啊，甚至乎喺阿圖仔嗰度淘嘢啊咁樣，將佢揀完之後咧擺購物車，冇呢樣嘢嘅，冇擺購物車等啊諗呢樣嘢嘅，見到乜落 order，跟住撳入去之後就即刻填資料俾錢，逐份買嘅嚇，咁佢就係總之係以一個 account 一個送貨一個 account 計，佢超過150蚊就會 refund 翻個運費俾你㗎啦。佢每一單都會收運費先嘅，但係佢超過150蚊之後咧，佢就會 refund 翻所有運費俾你㗎啦。所以就非常之好，因為如果係購物車嘅話咧，個留起晒之後佢唔結帳，咁樣就咁想買嘅人咧就買唔到㗎啦，係啦。所以就真係要搶啊，叫要搶嘅。咁我哋睇下聽日。因為禮拜5做啊嘛，睇下聽晚我又睇下有冇開個直播咁啊，滲啲嘢俾大家聽下啲 number，因為佢每一個 product 有個 number， 好多識玩嘅老朋友咧就會一上到去就即刻揾翻嗰個 number 就即刻撳咗先，就會快過我哋講咯，會快過我哋講咯，係啦，咁啊睇下到時係點樣，我哋睇下到時點樣，咁啊而家我哋做埋嘢先，咁我哋。之後再 update 大家，好唔好？咁啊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記得一樣嘢，我哋係需要流量，因為點解咧？有咁嘅流量啦，我哋先會多人認識啊嘛。多人認識嘅話咧，我哋先容易啲做好生意，係咪？容易做好生意，我哋先有錢。有錢嘅話咧，先可以帶俾大家更加多唔同嘅嘢㗎，尤其是優惠嘅嘢啊。這邊。喺我呢邊點樣落單？喺我呢邊點落單？喺我哋呢邊嘅話咧，可以喺我哋唔同嘅群組入邊去揾我哋嘅 CS 係啦，揾阿妹妹去WhatsApp 同你溝通㗎啦，係啦，想要乜嘢咁樣，咁啊到時就可以落到單㗎啦。咁啊多數先加群組先，咁你就可以了解到更加多唔同嘅產品先啦，係咪？要落單嘅話，可以直接PM 我哋CS。係啦，又或者 PM 妹妹都冇問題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轉頭我喺呢個直播下邊咁啊，擺翻我哋入群組啊 CS 嘅連結啦，好冇？叫阿妹妹幫手搞，好嘛？咁啊，要做埋嘢先啦，好啦，咁啊，睇下聽晚有冇時間同大家繼續直播。點樣入群組？一陣俾條拎你嘅前妻，一陣俾條拎你，我打喺樓下。一陣條 link 打喺樓下，咁又可以入群組，好冇？我叫阿妹搞，一陣叫阿妹搞，擺喺樓下，咁啊自己喺樓下留言區入邊就揾翻嗰條群組連結，好冇 ？OK，咁啊，我做埋嘢先啦，咁啊聽日先同大家見面。今日都好多嘢做，好多嘢要安排啊，因為而家咧我冇記錯咧，差唔多40樣嘢㗎啦已經，好冇？好啦，拜拜。